歡迎收睇寶天哥哥。今日我哋去東莞同廣州，我哋依家攞住一個大篋，然後去到酒店大堂，跟住我哋依家就到房，放完啲嘢之後落嚟打個卡，依家就去食啲午餐。呢度係一個自助，可以自己掃嘅。影完大合照，去玩波波池，仲有沙池添。我哋仲玩緊桌球啊，好犀利啊！咩吓？爸爸都教我玩桌球啊，爺爺真係犀利啊！我爸爸好犀利，佢已經打中咗一次。依家我就去食自助晚餐，好多唔同嘅正餐，譬如有粟米啊、打邊爐啊、水果啊、啲甜品。食完之後，我哋就去睇表演啊！行一條路，好似有嘢噴住嘅，呢度有一個水，仲有呢個人，好搞笑啊！我哋依家行到有個財神喺度派糖，呢個係以前古代嘅嘢，打功夫。哇！呢度依家就去睇打鐵花啦，幾靚！旋轉風喎！哇！望下，好靚哦！新年到。哇，咁似水瀑布嘅，仲有呢啲噴水池，呢度以前古代人食嘢嘅地方，呢度有個公園仔俾小朋友玩，好多唔同嘅攀爬設施。耶！返到酒店，呢個係又有寫嘅中國數字1，大家貼上去嘅祝福。貼喺牆度俾人睇，仲食咗一箱皮奶添。哇！我哋依家就去玩啲攤位，去掉窿窿啊！好搞笑。同財神影相，依家就去打高爾夫球。大家有一次機會打，會打高啲㗎。哇！大家都打咗，哇嚇幾犀利！依家影埋個大合照，我哋就去揸火車。唔好放過去舅父度啊！哇嚇！呢個係真嘅車。但係依家暫時未開得，跟住我哋去呢個好大嘅城堡，上面有城堡，下面有個大花花，依家就去玩唔同嘅攤位，喺酒店隔離個動物園㗎咋，有一拋豆袋啊，通常都唔得㗎呢啲，仲有獎項添，仲有射線，仲有引導飛餅啊，嗰啲食物。仲可以換埋呢禮物，哇！呢個係掉波波，呢度係要拋豆袋嘅。樹上面有好多唔同嘅燈籠，哇！差唔多要去食自助餐啦，食完之後。會繼續行啦，打功夫，跟住我就去包餃子啦。有人教我哋整餃子，我整得好靚啊！望下，媽咪都包咗一啲，
包完之後俾廚師食，我哋俾廚師煮，跟住我就可以品嚐下。跟住我就返屋企啦。仲有，我哋依家去轉酒店，呢個就係個新酒店啦。呢度係斟茶嘅地方，又有咖啡啦、水啦、大梳化、大堂有個大馬車，好可愛。跟住我去探人啦，我哋食緊團年飯。嗰杯新年快樂，影張相先。依家係食完嘢傾偈時間，跟住我就行夜市啦，好多唔同嘅市集，好多市集啊，可以俾我去行，有我嘅願望卡，可以寫，你可以買唔同嘅嘢，哇！同表妹影嘢，仲買咗啲鈴鈴啊！買咗我有個風車仔，轉得好好睇，氹氹轉花園呢啲咧就係嗰啲食甜品咯。依家有豆腐串啊、雙皮奶啊嗰啲咯，仲有雪糕。我依家係朱古力樂園，朱古力嘢全部都係用朱古力整㗎。跟住我就去搭地鐵，呢度就係廣州動物園。呢個動物園好大㗎，可以睇海洋新聞啊，啲機動遊戲啦，仲有玩，有海洋館同埋動物區。我玩咗旋轉木馬，好好玩啊！仲有碰碰車，依家就係玩摩天輪啦，好高啊，仲搭小火車添，耶！幾靚，碰碰車，碰碰車啊，嘣，好刺激喎！嘣，因為依家就係睇羊，呢啲又有啲兔仔啊，似狐狸係咪啊 ？Capybara 呢啲仲有啲斑馬，唔同啊！呢就係啲桃花啦。識講啲係老虎，冇嘈醒佢哋，太激動啦！佢啲表情。仲為咗長頸鹿食嘢添，好可愛！一見到食物就食啦，我淨係會食嘅樹葉，我仲食啲木頭，我都餵咗佢啊，好可愛！仲可以摸下佢添，食嘢之後，哇！我哋下次再一齊玩啦，拜拜。